好，咁我就介紹下自己先。咁我係陳嘉欣博士啦。咁我係一位臨床心理學家，咁亦都係咧我哋香港大學心理學系嘅高級講師 Senior Lecturer 咁樣。咁今日其實我覺得都好珍惜今日可以有呢個機會啦，同大家去分享一啲關於安全感，一啲點樣建立同埋修補小朋友安全感嘅事。咁特別係借住今日，因為借住呢段時間，其實我哋社區都發生咗一啲比較重大嘅事件啦。咁其實就算可能係被影響嘅，又或者遠觀嘅大人或者小朋友，其實呢段時間可能嘅經歷都好唔一樣，都好難。誒、咦係咪舉手？係咁，如果有啲咩事可以去個 chat 度寫低，有啲咩需要咁樣。好，咁樣係啦，咁所以就係呢段時間，其實大家經歷都唔容易，咁而小朋友可能佢都好難真係用語言表達俾我哋聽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都好想喺呢度分享一啲關於安全感，即係點樣去幫小朋友去修補翻安全感嘅呢一樣嘢，係啦。咁好，等我可以撳下開始先。好。咁其實大家就會諗話啊，安全感係一個我哋周圍即係成日都會講嘅一個字，但係其實大家又好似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其實安全感係周圍都係，同埋係一啲我哋習以為常嘅嘢，但係我哋又唔會好講，或者即係除非冇安全感，我哋就知啦，係咪啊？咁但係其實安全感係維持緊我哋生活嘅好大部分。例如，如果我哋嘅小朋友可以開開心心返學啦，可以出去玩啊，出去學嘢啦，甚至有啲可能離開我哋一陣嘅去 camp 啊，去成，其實呢啲都係佢哋安全感嘅，即係表現緊佢哋有安全感。又或者可能我哋小朋友咧係勇於可能表達自己嘅，話俾我哋聽佢哋有咩需要，喺我哋面前可以喊啊嗌啊，可以真係將佢哋情緒表達出嚟。咁呢個又都係佢哋嘅安全感嘅表現。咁所以其實咧，即係安全感咧，係習以為常，我哋成日都覺得喺度。咁點樣知道冇或者係有影響？就通常就係有事情發生，可能係好似佢最近我哋發生嘅一啲重大嘅事件，又甚至我哋日常生活，其實我哋都會有時發生咗一啲可能有一啲困難啊，有一啲有啲難關啊嗰啲咁。其實呢啲都係對我哋嘅安全感好有考驗啦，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呢啲都係我哋要去留意翻。其實喺小朋友度咧，佢哋特別係難去表達呢一樣嘢，係啦。咁其實我哋每個人，當我哋遇到一啲影響緊我哋安全，影響咗我哋安全感啊，即係或者我哋遇咗啲重大嘅事情，其實我哋每個人其實都最想知道，其實我個人安唔安全？其實我會唔會有事？會唔會有一啲嘢發生，我控制唔到，我會死，係咪？咁所以其實我哋小朋友都係一樣，其實佢最想知道，佢可能有好多行為，有好多諗法，有好多表達，其實喺呢段時間裏邊，其實都係話緊一個訊息俾我哋聽，想知道其實佢安唔安全。係咪啊？咁所以其實今日我就會往後就會花一啲時間咧，其實都想咧幫我哋嘅照顧者啦。如果呢度有一啲家長或者一啲同工嘅，有冇什麼可能對同小朋友或者老師嘅同小朋友會有一啲相處嘅人士，都可能需要去想知道多少少，其實同小朋友相處嘅時候，我哋要睇啲乜，或者我哋要留意啲乜，去知道小朋友其實佢啲安全感。其實係咪有問題咧？佢係咪發放嘅一啲信號話俾我哋聽？咦，佢感覺唔安全喎，同埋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去幫佢？好，咁樣咧，我今日有45分鐘至1個鐘啦，我希望我講得晒啦，係啦，咁我會主要想講一啲可能等家長可以真係清楚睇到其實我哋小朋友可能有啲事情發生，或者災難之後，其實佢嘅內心世界係有啲乜嘢事情發生咧，同埋佢有啲乜嘢常見嘅反應啦，同埋佢哋呢一啲行為或者呢一啲諗法背後，其實佢係需要我哋去照顧佢啲乜嘢，去重建佢哋啲安全感啦。咁安全感呢一個概念咧，講即係大家咁樣講點樣去做係咩嚟嘅咧？咁咧其實咧有一套叫做安全圈嘅一個
教養模式啦，其實就係一個即係你會諗係一個好實掘嘅地圖，去話俾我哋聽，其實點樣去知道小朋友啲安全感點樣建立嘅。咁我今日都會介紹下啦，咁同埋一啲大家可以即刻可以對症下藥去諗啊，原來我小朋友有一啲咁嘅行為，原來代表佢安全感嘅呢個位出問題啊，咁我就可以點樣去照顧呢樣嘢。咁我希望我講得晒啦，咁樣啦，係啦。好，咁樣咧，首先我想分享，其實安全感咧係你諗下，即係安全感係可能一個大廈咁先算啦，小朋友。咁其實咧就會你當係好似一啲嗰啲叫乜主力牆，係咪？我哋啲大廈，即係你當有三條柱頂住呢一個叫做安全感嘅事情，係咪啊？咁咧，我哋可以去諗咧，就係可能第一支柱咧，就係一個世界嘅支柱啦。其實小朋友或者大人都好啦，其實如果我哋咧係想有控制感嘅，我哋有某程度上嘅控制感咧，我哋就會覺得安全。控制感嘅意思，可能我會覺得呢個世界嘅嘢大致上都可以預測，大致上都有秩序嘅，係咪啊？咁樣咧，咁我就會覺得安全啦。咁另外咧，第二支柱咧就係個關係啦，下邊呢一個藍色呢度啦。咁個關係嘅支柱就係其實無論世界上發生咩事，我又相信我身邊嘅人可以係一啲成年人啦，我嘅照顧者啦，我啲老師啦，或者大人係可能我嘅先生啊，我伴侶啊，或者屋企人啊嗰啲咁，咁全部都係強大、可信賴、我靠得住嘅，我信任佢哋嘅。咁呢個就係第二條柱啦。咁仲有一條柱啦，咁樣咧就係講緊我個 immediate environment，我嘅即係此時此刻嘅環境啦，可以係我屋企啦，我張床啦，我日日返嘅學校啦，我每日接觸嘅事情啊、巴士啊嗰啲咁樣，係啦。咁我嘅社區、我嘅屋企其實都係安全嘅，嗰啲嘢咧都唔會話太喐啊、太有問題嘅，咁我就會覺得係安全㗎啦。咁所以咧，安全感咧可以大致上啦，就用呢三條柱去諗點樣撐住。咁但係當咧我哋小朋友遇到一啲危機啦，或者大人都好啦，我哋任何人遇到危機，甚至咁大，好似今次大火咁大件事，其實咧就好衝擊我哋呢三條柱，係咪啊？咁當衝擊咗三條柱之後，其實我哋嗰個支柱其中一條，甚至係三條都會冧，或者會有裂痕啦，可能未去到冧嘅，但係會有裂痕咯。因為喺世界上，我哋本來以為啲嘢好可以預測噶啦，但係原來發現危險係隨時都會出現，係不可預測、唔知嘅，係咪？其實好多危險都係唔知，所以好容易世界呢個支柱嗰個可控感，其實好容易係會失去啦。咁關係上就係話原來其實就算有事發生，我會信得過大人啊，或者身邊嘅社區上嘅人啊，可以幫到我點知成人都唔可靠，唔可靠唔係因為我哋唔好啦，唔可靠係因為有時有啲事情真係未必係我哋大人可以控制到㗎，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可能喺關係嘅支柱度都會冧喎。咁環境啦，即係我哋就咁講，好似今次嘅一個咁重大嘅事件啦，其實個環境真係好唔安全咯喎，因為個家可能會冇咗，或者我見到人哋嘅家冇咗，其實我好難去諗，哇，我仲係好安全嘅，我棟大廈，即係可能例如我女女8歲，咁我女女都會，我同佢講要有呢件事情嘅時候，佢第一樣嘅都係問我我哋屋企會唔會都有火燭㗎？我屋企會唔會都有事？所以其實係會好容易會動搖到，我覺得我自己嘅環境仲安唔安全啊？好，咁好啦，咁我哋用呢三條支柱啦，去大約俾大家去有概念性去諗，其實嗰啲安全感點解會有重大事件發生嘅時候會有一啲裂痕，甚至有一啲破裂啦。咁其實喺小朋友身上，其實會有啲咩事情發生咧？其實佢哋可能都會有一啲情緒啊，有行為啊，同埋有一啲想法，會俾我哋去睇到、聽到同埋見到嘅。咁其實係一啲乜嘢咧？呢啲全部其實唔係小朋友想發脾氣就發脾氣，或者想令到我哋好困難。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啲佢求救嘅信號，話緊俾你聽，我安全感唔足夠。咁我哋要點樣去補啦？咁我哋首先要知道係啲乜嘢先可以補啦。咁都係用翻我頭先講嗰三條柱去諗，係嗰啲安全感佢哋嗰啲安全感嘅求救信號係啲乜嘢？咁當我哋小朋友
有啲事情發生喺佢身上，或者佢眼見有啲好重大事情發生啦，地震啊、天災啊，都可以嘅。咁有危機嘅時候，佢哋對於世界嘅預測性嘅信念就會存疑啦。咁可能佢本來就覺得有壞事發生，佢哋都知嘅，但係佢覺得壞事通常有原因，有壞人，壞人會俾人捉啊，同埋有預兆嘅都有眉頭眼額可以睇啊嗰啲咁。咁但係頓時間佢會發現原來啲壞事，或者佢會擔心，或者覺得壞事會無緣無故咁發生喎。咁當佢嗰個世界呢條柱俾動搖啦，佢覺得世界不可控啦，咁會有啲咩諗法咧？咁可能佢哋會去諗啲壞事會唔會都發生喺我身上嘅？即係當如果佢唔係真係誒。即係佢係目擊㗎啦，佢唔係真係災民或者發生喺佢身上啦。咁佢可能就會諗啊，會唔會發生喺我身上㗎？會唔會發生喺爸爸媽媽身上？因為有時我哋就會覺得啊，呢啲嘢其實係好近啊，係咪啊？因為我見到活生生就係喺隔離棟樓或者喺個電視度發生，佢會唔會變到好近呢？咁又或者佢哋會高估呢啲事情發生嘅機會率啦，係咪啊？就會覺得啊，其實琴日就係佢，今日會唔會到我啊？或者啲壞事會唔會隨時冇預警咁樣發生㗎？又或者可能發生過喺我身上嘅話，例如我有一次真係可能我撞個車，咁我就會突然間覺得撞車呢件事係好近同埋好容易發生㗎咯，係咪啊？咁所以其實佢哋又會好唔出奇，其實可能會有呢啲諗法啦。咁同埋小朋友嘅特別係好黑白嘅啲想法，因為佢哋處於係一個佢哋嗰個成長階段啦嚇，特別細個啲嘅小朋友，佢哋啲嘢好因果嘅，即係我擁啲嘢就會跌落地嗰啲因果，同埋個人好黑白係啱定係錯嗰啲咁。咁所以當啲嘢冇原因嘅時候，對小朋友佢哋覺得特別困難啊。咁所以佢哋可能會好想諗點解會發生呢啲事。係咪啊？點解會咁？係咪因為我冇做啲乜？係咪因為佢冇做啲乜嗰啲咁？咁小朋友如果有冇得解釋咧，好容易會去諗我自己係咪有啲咩問題咁樣？係啦，咁可能都會有呢一啲咁嘅諗法出現啦。咁係行為上會有啲咩咧？咁大家都會理解到就係，即係都會諗到，如果好似頭先我講嗰啲想法咧，其實都幾不安啊！如果我成日都要擔心啲嘢啊，我控制唔到啊，可能隨時有壞事發生，其實我好唔安樂啊嘛，係咪啊？咁我好唔安樂，其實我就會想可能會控制好多嘢啦，或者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好恐怖啦。咁所以可能我哋個小朋友會好容易受驚，因為其實佢控制唔到嘛，所以佢可能嗱，呢啲全部都係有可能性，即係唔同小朋友嘅特質又會唔同嘅反應，又甚至冇反應都得嘅。咁但可能佢會比較容易受驚啦。啊，咩嚟㗎？係咪有事啊？嗰啲咁，可能對於日常佢本來冇乜反應嘅嘢，都會多啲反應啦。咁例如如果我覺得環境好不受控，我梗係想控制佢啦。咁所以佢哋可能，但係佢又唔係控制一啲物件或者食，因為佢純粹覺得個世界好危險，所以佢會可能想啲嘢唔變，係咪？想啲規則唔變啦，想啲日常生活唔變啦，好拒絕變化。嗱，呢個講緊就係唔係佢本身係咁，咁而係講緊佢有個轉變，即係突然間變成咁咧，咁就可能係突然間安全感出現事情啦，就係出現問題啦咁樣。咁可能佢有好多脾氣啊，小朋友，因為其實我好不安。其實大家以為不安啊、驚啊，就係匿埋。其實小朋友就唔係淨係咁。其實不安咧，好容易喺小朋友咧係變咗脾氣情緒嘅。咁所以其實當佢哋有可能咧，又覺得自己安全感唔夠嘅時候，佢哋會變得脾氣好暴躁啦。咁甚至佢哋咧，因為佢哋完全預測唔到啲嘢嘛，佢哋就好猶豫不決啦，唔知點算啊，發呆啊嗰啲咁都會有機會發生啦。好啦，咁頭先就講咗個世界嗰條柱啦，咁而家就講下第二條柱咯，即係關係嗰條柱。關係咧就講唔係可唔可控制啦，關係就講緊穩唔穩定，我可唔可以信你？咁如果佢咧有危機出現，有啲事情發生，打動咗呢樣嘢咧，咁佢本來可能相信有任何事情發生，我都有人保護我，有人撐腰，係咪？咁頓時間佢就發現話。
火一嚟大火，爸媽梗係做唔到啲乜啦，係咪？因為實在係太大啦呢件事。咁但係喺佢哋嘅信念嚟講，佢突然間連呢啲關係原來都靠唔住，佢唔知點算啊，係咪啊？即係連我個強大後盾都冇喎，或者我強大後盾都搞唔掂喎，咁點算呢？咁當佢哋覺得哇呢個喺我關係上我冇辦法可以信任，或者我冇辦法知道呢個關係其實有幾穩固，咁通常都會有兩個反應，係咪啊？一係我就攬得好實，黐得好實，唔想喐；一係咧我就拱開，因為我覺得唔可信，我只係靠自己。咁所以佢哋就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同埋行為啦。咁例如佢哋會懷疑啊，其實穩唔穩定嘅？佢哋啲諗法就會話啊，其實爸爸媽媽係咪你會唔會喺度㗎？你會唔會保護我㗎？有咩事？會唔會又走咗去，或者又幫唔到我㗎？嗰啲咁，佢可能會有多啲關於死亡嘅諗法出現啦。係咪啊？因為死突然間同自己好近，或者聽好多啦，係咪啊？咁同埋都會諗，唔係淨係死唔死，而係會諗喺死亡裏邊個關係上會有啲咩轉變，佢會擔心個關係有啲乜嘢，即係冇咗呢個關係，佢會擔心呢樣嘢。咁可能有時發生咗一啲事情喺我哋家庭身上，屋企人都會好傷心，可能個屋企人嘅情緒都好差，咁小朋友可能就會覺得哇，佢嘅情緒已經咁差，咁我又咁差，咁點算呢？或者佢嘅情緒咁差，係咪代表呢件事真係好大鑊咧？好大件事咧？嗰啲咁，咁又或者佢哋會擔心自己個關係同爸爸媽媽會冇，即係例如因為自己曳，阿爸阿媽就會唔救佢。但係頭先我講因果啊嘛，佢哋好容易諗呢啲。如果我咁，係咪就係咁？明唔明咯？咁所以佢哋可能會有啲諗法，就係擔心爸爸媽媽唔愛佢哋啦，抌低佢哋啦，擔心爸爸媽媽會死啦，擔心自己會死啦，咁樣咁都好多呢啲咁樣嘅想法。咁呢啲想法都十分恐懼啦。咁所以頭先就係話啊，我啱啱頭先早講咗，但係就係話啊，可能佢哋會黐得好實，又或者拱得好開。咁呢啲都係關係上邊嘅一啲安全感出問題，喺關係上會出現嘅情況啦。咁可能佢哋會黐得好埋，因為其實本來安全感咧，你當係一啲唔係好使掂住黐住嘅。其實我出去咁，我概念上知道翻到嚟阿媽會喺度啦，我講啲乜嘢阿媽會聽啦，咁呢個就係安全感。但係頓時如果我喺關係上邊嗰個支柱冧咗，我唔係好肯定嗰啲關係穩唔穩固，咁我唯有就係捉得你好實，同你一齊瞓，攬住你，咁我先至確保呢一個關係係冇事咯。我捉住你隻手，我就知道你唔會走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即係其實唔係淨係講災難，日常生活如果我哋小朋友捉得好緊，我哋都會諗啊，可能會會唔會佢就係喺個關係上嗰個安全感，佢需要一啲功夫啦。又或者一啲倒退嘅行為，有意無意嘅，咁因為有壓力，本身都容易有倒退行為。但係可能小朋友都會有呢啲行為，就係因為佢如果佢變到比較冇得，即係自己幫唔到自己，佢比較要靠你，佢比較細個啲，佢就可以確保家長一定會照顧佢。咁呢個又係一個可能會發生嘅問題啦。佢想確保有人照顧啦，可能係頭先就講話佢會拱開我哋。佢會挑戰底線，佢會睇下我去到幾盡，都會仲有呢個關係喺度。即係正如而家，我覺得啲嘢唔穩陣，我就會拱下又拱下，我睇下拱得有幾遠，係咪啊？咁但係好容易拱冧啦咁樣啦，因為會激到我哋好犀利咁嘛。咁所以可能佢哋會多咗一啲挑戰底線嘅行為啊，比較猛整啲啊嗰啲咁樣，或者唔想同我哋有任何瓜葛啊嗰啲咁啊，或者一啲測試性嘅問題啦。啊，你愛唔愛我啊？你會唔會抌低我㗎？你係咪愛我多啲定係愛細佬多啲啊？嗰啲咁可能會多啲呢一種咁嘅問題都未定嘅咁樣啦。好，第三樣啦，就係嗰個環境嗰條柱啦。我講埋環境嗰條柱。咁如果環境嗰條柱咧，又係如果有危機，咁呢個咧係好容易理解啦，係咪啊？我本身熟悉嘅嘢，突然間都變咗唔安全，係咪啊？咁樣就變咗危險啦。所有聲音啊、氣味啊、邊棟樓啊，全部都變咗好危險。咁我會諗啲咩啊？作為小朋友，我會覺得我會不停去思考我身邊而家熟悉嘅嘢安唔安全。我會去諗熟悉嘅一啲味道、熟悉嘅一啲聲音，會唔會頓時間變得係一啲危險嘅信號啦？
咁又或者佢哋都會有一啲象徵式嘅控制啊。如果我做晒呢啲嘢喺我個環境，我控制得好好，咁係咪代表我個環境就好安全？咁所以呢啲係實質會喺環境上佢哋會做嘅嘢啦，嗰啲咁。係啦，咁同埋佢會怕出門口啊，怕離開屋企啊，咁樣啦，因為佢唔係好肯定，例如我出咗去個屋企會唔會冇咗啊？咁佢哋會想留喺屋企嘅情況會比較多啲嘅嗰啲咁。咁行為上就可能頭先講啦，佢哋會擔心屋企安唔安全，擔心出邊安唔安全，咁所以佢哋可能會比較有唔想返學啊，唔想離開屋企嘅一啲狀況。咁又或者想看住屋企啊嘛，係咪先？咁又或者佢哋會異常去留意身邊嗰啲嘢咧，係咪有危險啦？佢哋可能突然間有好多安全行為啦，check 嘢啊，覺得啲嘢要點樣擺先至好啊？瞓覺可能又會受影響，因為我就係話，如果我而家坐喺你而家想像你而家坐喺嗰個位，突然間周圍嘅嘢都會突然間發生時，突然間有冧啊或者點嘅話，你冇辦法放鬆，咁所以你冇辦法放鬆就冇辦法瞓覺噶啦。係啦，咁又或者會成日都想有人陪，就算喺屋企都想有人陪，因為我覺得屋企都唔安全啊，咁樣啦。有啲家長就會話，點解喺屋企都要陪住啊？去廁所又要跟住啊？咁有時可能就係因為佢哋覺得佢哋個環境唔安全，咁大家就會諗下啊，會唔會我個環境曾經發生過啲事，係令佢覺得呢個地方係即係隨時都會有啲事情發生嘅咁樣，咁就會令到佢哋可能喺屋企去廁所都要有人跟住啊，嗰啲咁樣啦。咁呢啲都係轉變嘅。好，咁頭先我就講咗，即係用三個柱，其實就係去俾大家去知道，其實一啲可能如果小朋友嘅安全感被動搖啦，即係遇咗一啲災難，遇咗或者眼見一啲問題，一啲困難，一啲災難發生，佢哋可能衍生啲乜嘢情緒、思想同埋行為啦。咁但係其實咧，唔係個個小朋友都會有一啲好大嘅反應。咁啊，但係有一啲小朋友或者有一啲人咧，又會特別容易有一啲比較誇張啲或者比較長久啲嘅反應噶噃，係咪啊？咁樣咁我就會想喺呢一度都借個時間去講一講啊，其實有啲咩小朋友同埋有啲乜嘢狀況會令到佢哋特別容易有呢個困難啦。咁嗱，其實首先就講咧，如果我哋有啲事發生喺小朋友身上，或者發生喺我哋身上，又或者佢哋眼見一啲，例如好似近幾個禮拜發生嘅事情咁大件事嘅，其實佢哋有任何異常嘅反應都係正常嘅。咁你要諗下，即係可能我哋身體其實我哋有發炎啊、發燒啊，或者我哋有傷口，其實我哋都需要一啲時間去康復，同埋都需要有一啲嘢發生去令到個傷口冇咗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如果有一啲情況發生，咁我哋個心理其實都會有一啲反應去幫我哋去確保我哋係咪安全，確保我哋係會可以變成冇事咁樣嘅。咁所以個關鍵就在於大家就要諗，究竟佢會唔會持續好耐，同埋係好強咁樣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即係呢度係提醒翻啦，即係如果過咗事情，任何事情啦，大件事啦，發生喺我哋嘅小朋友身上，一兩個月內咧，其實佢有一啲異常嘅反應都係可以啦，都會啦。但係過咗一兩個月啦，但係啲反應好強烈啦，又或者可能以下呢一啲比較誇張啲嘅反應嘅話咧，咁其實可能就需要一啲額外嘅幫助，即係例如可能佢會成日都係仲係發緊噩夢啦，過咗一兩個月啦，啲嘢唔會慢慢跌啦，即係我哋會諗佢話，可能開頭問好多問題啊，好多擔心，咁啊慢慢過咗一陣就會少啲又少啲嘅話，咁其實都係可接受。但係原來一路都係好激動啊，一路都係好有困難啊，跟住之後越嚟越激，越嚟越差啊個狀況，嚟唔返唔到學啊嗰啲咁，咁我哋就要去諗係咪有即係小朋友可能多啲需要幫助啦。咁有啲乜嘢風險因素會令到一個小朋友係會比較容易有一啲比較誒誒
差啲嘅狀況嘅咧？咁樣咁，例如其實小朋友如果佢哋天生係比較敏感度高咧，係高敏啊，係咪啊？小朋友高敏啲啊，又或者情緒激烈啲啊，又或者可能小朋友比較細個啦，佢哋嗰啲魔幻思想係 magical thinking，即係佢哋好似我頭先講好黑白嘅，覺得啲嘢好，即係覺得有聖誕老人咁先算嗰種啊，即係好容易覺得啲嘢咧，其實係會發生嘅。咁樣咁啊，或者佢哋啲說話能力係比較差啲，好難表達到自己嘅內心啊。咁又或者青少年佢哋對於自己嗰個 identity 嗰個危機感好大，咁都會即係咁。如果有事情發生，都會影響佢建立緊自己嗰個身份咁樣嘅。咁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考慮啦。咁又或者本身小朋友係有一啲情緒行為嘅狀況，有一啲特殊嘅需要，咁其實都會影響佢去面對一啲新嘅挑戰或者一啲災難嘅時候嘅一啲反應嘅。咁家庭同環境因素啦，呢啲就係我哋會諗啊，作為家長啊，或者我環境，我有啲咩可以去留意或者避免嘅咧？咁可能如果照顧者本身都係情緒好差，咁就會影響小朋友即係個安全感啦。因為小朋友好多個安全感係喺大人嗰度嚟噶嘛。咁又或者嗰個家庭氣氛。家庭嘅功能本身就係弱啦，即係可能個家庭本身已經好混亂，好多衝突嘅，咁可能又會令到小朋友更加容易高危啲啦。咁又或者教養上面啊，即係如果我哋喺即係日常裏邊小朋友受嘅管教係比較嚴格，或者比較令到佢哋唔係好安全啊本身，咁就再有安全感嘅衝擊嘅時候，佢就更加唔安全咯，係啦。係啦，咁但係我就想講教養嗰度就唔係淨係惡啊嚴厲就係代表唔安全。其實如果太放任啊，其實都有機會唔安全咯。即係其實就冇話邊樣，總之就小朋友喺我哋嘅教育方式裏邊感覺唔到安全感，咁都會有影響啦。咁另外就係其實個創傷有幾近啦。如果我淨係望住咧，當然就有機會冇咁強烈。但係如果發生喺自己身上嘅，一定就好大，即係一定個迴響好大啦。咁媒體嗰個接觸呢個就點解我 highlight 咗，就好想講咧，就係因為咧，如果我哋小朋友重複地睇一啲影片啊，或者睇呢啲影片睇呢啲資訊，而冇 filter 或者冇我哋大人嘅去幫佢去諗咧，咁其實可能都會令到佢哋覺得。即係會有創傷嘅機會係比較大啲啦，嗰啲咁樣嘅，係啦，咁樣。另外就係如果喺家庭嘅支持，如果我哋個家庭唔係太多人去 support 或者幫我哋嘅話，其實都係一啲危險嘅因素啦。咁所以係啦，所以我就話媒體接觸係十分重要，同埋自己大家就即刻可以做到啲嘢嘅，就係等小朋友可以喺有即係有 instruction 底下，同埋有陪同底下去接觸一啲視頻啊嗰啲咁樣啦，係。咁好啦，咁我就講咗一啲危險因素或者一啲 risk factors，所以一啲會令到啲小朋友有困難，即係比較多嘅。咁但係都會有一啲嘢咧，其實可以保護到我哋小朋友嘅。咁咧都會想喺度分享下，同埋有啲嘢我哋諗啊點樣做咧？咁樣原來呢啲嘢做得好咧，小朋友就會容易啲冇事嘅，或者容易啲抵擋到一啲困難嘅嗰啲咁樣啦。係啦，咁例如。保護嘅因素有啲咩咧？即係可能小朋友天生佢嘅脾性係比較溫和啊，又或者後天我哋培養到小朋友嘅抗壓同埋調節情緒能力都係比較好啲咧，又會好啲啦。咁另外就係如果我哋小朋友個本身比較樂觀啦，或者佢嘅解難嘅技巧嘅基本功能比較好啦，咁呢個又係可以培養嘅咁樣啦。咁同埋如果小朋友佢哋言語能力比較高啲啦，個人成熟啲啦，咁其實都會幫到。咁呢啲就係佢自身特質啦。咁家長同環境啦，咁喺家長裏邊咧，其實如果咧，我哋小朋友咧，至少有一位照顧者咧，同佢咧嗰個依附關係 attachment，即係同佢嘅關係好啊，同佢嘅關係令到佢覺得安全啦。咁又或者照顧者佢個心理質素，即係自己穩定到自己啊。我哋就係話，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照顧小朋友，我哋首先咧就係自己要穩陣。因為我穩陣，我小朋友先穩陣。如果我成日都話我要俾晒我啲嘢小朋友，但係我自己唔穩陣，咁其實小朋友都係唔安全嘅。咁所以呢個照顧者嘅心理功能同埋品質咧，
就係好重要啦。咁同埋嗰個家庭環境嗰個預測性比較高，嗱唔係話哇軍訓咁樣，咁但係就係話嗰啲作息啊、規則啊，全部小朋友都係可預計嘅，咁即係大致上知道係點嘅，咁個安全感又會高啲啦。咁同埋個氣氛係比較融洽啊，家庭嘅氣氛比較融洽啊，大家會比較支持同信賴咧，咁又會係抵擋到好多問題嘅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就係我哋就要留意呢樣嘢啦，或者盡量去保持一個比較安穩同埋安定嘅家庭氣氛咁樣啦。咁最後就喺環境上面有啲咩因素？咁如果我哋有一個強大嘅社交網絡，即係支持嘅網絡啦，即係例如我哋學校支持我哋嘅小朋友多朋友嘅，大人多朋友嘅，我哋有宗教嘅，咁樣呢啲都有機會會令到我哋係保護到我哋去對抗一啲逆境啦、一啲災難啊嗰啲咁啦，咁樣學校啦頭先講，同埋咧頭先就會講啦，就係話哦，當我哋小朋友去接觸一啲視頻啊、資訊啊，或者我哋點樣去講俾小朋友聽。關於呢件事情嘅發生咧，其實咧係如果有一個適當嘅引導咧，合理嘅解釋都會令到小朋友安定好多嘅咁樣啦。係啦，好，咁樣就頭先咧前半段咧就講緊一啲安全感係被動搖有問題，咁就係有啲乜嘢表徵啦，有啲咩有點解會有被動搖呢樣嘢啦？咁咧後半段咧就會講我哋點樣修復啦。咁安全圈咧，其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安全圈呢樣嘢啦？咁安全圈咧，其實就係一個養育課程啦。其實佢係一個課程嚟嘅。大家如果聽完之後咧，有興趣去上呢個課程咧，其實都可以喺坊間去揾翻呢啲課程去上啦。其實係幫我哋作為家長去學習點樣去提升小朋友嘅安全感，同埋點樣去留意小朋友嘅需要咁嘅。但今日我就借鏡安全圈嘅概念嚟幫我哋去即係嚟教下家長去點樣去喺災後去建立小朋友嘅安全感咁樣啦。咁安全圈係一個幫我哋去理解小朋友需要嘅一個地圖，呢個就係嗰個地圖啦。我成日覺得呢個地圖咧好有型嘅。咁樣咁其實呢度你係啦，見到呢度有個箭嘴咧，就係其實喺安全圈咧，其實咧佢好簡單嘅啫，個概念咧，一個小朋友有安全感咧，出去覺得安全，出去就係出去探索覺得安全咁樣啦。個探索就係上半部分啦，咁就係小朋友咧，佢需要出去探索，就係例如識朋友啊、去學習啊、去返學啊嘅時候，咁佢係會有獨立自主，佢覺得我信得過自己，我信得過阿媽會撐我，我信得過我自己可以出去做呢樣嘢，呢個就係上半圈。咁父母嘅角色就係支持佢、撐佢嘅啫。係啦，咁啦，好啦，咁呢度就係下半圈啦，翻嚟啦，翻嚟嘅意思咧就係咧，小朋友咧其實唔係淨係出去闖，佢闖完佢會攰，或者佢闖嘅時候喺學校啊，喺出邊同朋友玩咧，佢會遇到困難，佢會有一啲委屈，佢需要翻嚟叉電，係咪？出到去個電話用到冇晒電，咁都要翻嚟叉電啦，何況小朋友係咪啊？咁所以小朋友，我哋呢個安全圈呢個地圖嘅下半圈就係小朋友話俾我哋聽，佢需要叉電。佢要翻嚟，可能係攰啊、肚餓啊、驚啊嗰啲咁，佢會想我哋知道佢需要啲乜嘢咁樣。咁所以就係上邊出去，下邊翻嚟就係咁樣嘅啫，係啦。咁呢個純粹今日我哋就唔會好講呢樣嘢啦。咁但係就係話你見到呢個安全圈嘅地圖咧，其實佢個下邊就會話有隻手。咁呢雙手咧就係講緊，當我支持小朋友出去同翻嚟嘅時候，我嘅態度，我作為家長嘅態度，就係其實隨時我都係大過、堅強過，同埋仁慈、智慧，即係我俾我小朋友好啦。總之就係我帶領住我小朋友，我明白我小朋友，我對我小朋友係仁慈嘅，去用呢一個態度去維持佢嘅安全感咁樣嘅。好啦。好，咁咧，頭先我就講話我點樣用安全圈去理解頭先小朋友可能佢遇到一啲災難啦，跟住佢就哇有好多好混亂嘅行為啊、情緒啊嗰啲咁，咁我點樣用安全圈去解讀咧？其實咧，我就係話安全圈個圖嗰個漂亮之處咧，其實就只有出去同埋翻嚟呢兩個基本需要，我哋只係需要諗小朋友出唔到去定係翻唔到嚟咁樣啦。咁我哋嘅任務就係知道佢喺棘住咗喺出去，定係棘住咗喺翻嚟啦。咁如果佢棘住咗喺出去咧，我哋就要俾信心佢啦。佢棘住咗喺翻嚟咧，我哋就要擁抱，即係其實我哋就要去
俾翻愛同埋即係俾翻支持佢咁樣，個概念就係咁樣啦。咁而日常生活如果冇事發生啊，又或者我哋安全感做得好咧，其實小朋友個出出入入出出入入咧，其實好順暢嘅，係啦。咁但係當我哋咧有危機啊，或者小朋友遇到俾人蝦啊，或者有事情喺屋企發生啊，甚至災難啊，咁其實就會令到小朋友可能卡住咗，唔順暢啊，嗰個圈卡住咗出唔到去，或者卡住咗翻唔到嚟啦。咁我哋就要睇到咁樣，例如點樣卡住咗出唔到去咧，就係可能頭先講嘅世界嗰條柱動搖啦。佢唔知道安唔安全啦，咁樣出邊唔知安唔安全啦，咁佢就會卡住咗喺個安全嘅基地嗰度啦，亦都唔知個安全基地安唔安全，即係我出去嘅話，我唔知出邊安唔安全，我喺裏邊嘅時候，我亦唔知裏邊安唔安全，咁所以佢就會卡住咗唔出嚟。咁有啲咩行為表現，通常都係退縮啊，或者過度控制啊咁樣啦。咁如果佢翻嚟有問題啦，如果我哋小朋友咁，其實就係話可能佢係關係上面出現咗一啲問題，意思就係佢唔係好肯定我翻嚟嘅時候有冇人接住我啲情緒啦，我唔肯定我翻嚟我情緒咁大，我爸爸媽媽會唔會冧啦咁樣，let's say 係咁，咁所以佢哋可能會表現抗拒啊，或者自己搞掂啲嘢啊，咁樣都未定，咁啊大致上係上即係出同埋入呢兩個問題啦。咁又或者出出入入都搞唔掂啊！有時小朋友咁特別係一啲大災難係會發生呢件事啦，因為大災難就其實打斷晒三條柱嘛，我哋就話咁又或者我個環境唔安全，其實小朋友就唔知點算啦嗰啲咁。你見到呢個小朋友會周圍跑，唔知去邊度咁樣，出唔到去又翻唔到嚟咁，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混亂嘅情況咯。咁小朋友就會係好困難。咁所以呢度咧，喺呢度有個提醒就係話，其實當我哋見到小朋友有好多好困難嘅行為，有好多好困難嘅情緒，佢令到我覺得好煩啊！作為家長，我好唔知點樣。咁我想提醒家長嘅就係，我哋首先可能未必第一樣就諗點樣處理佢啲行為，點樣杜住佢啲行為，而我哋要去諗，咦，佢呢啲行為其實可能佢話緊俾我聽，佢有啲需要。安全圈就係呢個概念，就係話啊，我啲小朋友佢啲行為好難，佢有啲情緒好大，其實佢係有啲 difficult feelings，佢又有一啲 difficult 嘅問題，佢會經歷緊一啲困難，佢唔係，其實冇一個小朋友係想家長覺得佢唔好嘅，我想大家知道，小朋友其實只係好想我哋愛佢，同埋好想我哋去見到佢嘅好。所以當小朋友喺我哋面前表現得好差咧，佢一定係面對緊好多困難嘅。咁喺呢度有一個提醒啦。咁最後呢一個 section 咧，其實我就會有一啲我哋諗點樣去修復我哋小朋友個安全圈啦。頭先安全感話講到話小朋友啲安全感冧晒喎，唔知點算喎。咁我又教咗安全圈喎，出出入入喎。咁我點樣用呢個三條柱同埋出出入入呢一個概念去幫小朋友去建立安全感咧？咁呢啲就係一啲實用嘅指南，同埋有一啲 case 嘅 sharing 咁樣啦。其實大家我哋要知道，我哋冇辦法去幫小朋友敵擋晒出邊所有嘅，佢始終都會遇到唔好嘅人、唔好嘅事。但係我哋可以確保就係我哋個人，我哋家長係穩定，令到佢翻嚟嘅時候，我哋接得住佢；佢出去嘅時候，我哋支持到佢。咁其實呢個就係我哋係修復嘅即係大概念啦。咁呢個咧，我覺得好好，不過佢係英文 only 啦。咁就係咧，其實喺安全圈個網上面揾到，就係其實當有 trauma，即係當有災難或者有問題發生嘅時候，其實咧係有啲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嘅咁樣啦。咁可能例如呢度上邊咁樣睇到咧，就係當佢喺外邊，即係小朋友可能會覺得出邊好危險，唔敢出去嘅時候，可能我哋就會諗點樣去幫佢理解件事情啦，點樣令到佢知道其實呢一刻佢安全啦，同埋佢會知道你作為家長係有控制，即係意思係我知道 I know what to do，即係我知道我係做緊啲乜嘢嘅，或者我會尋求一啲協助嘅咁樣。咁呢個就係上半圈嘅一個需要啦。當遇到災難嘅時候。
下半圈嘅需要咧，就係咧小朋友咧會翻唔到嚟嘛，係咪啊？佢驚翻唔到嚟，去諗去得到你嘅愛同埋支持。咁我哋就要等佢知道，喂，當你有好多情緒啊，因為遇到一啲災難啊，我會喺度，我會安慰你，我會好溫柔嘅，我會陪你嘅，你可以表達嘅咁。咁呢啲就係佢哋嘅需要，同埋我哋可以做啦。咁而當佢哋遇到一啲困難嘅時候，其實佢哋又覺得出面好危險，又覺得啲心情好差，我都唔知自己會點㗎喎。可能佢會黐住你啦，佢會失控啦，佢會有好多嘢搞唔掂。咁佢都會希望我哋係俾一啲耐性佢啦，咁樣嘅。係啦，咁同埋下邊呢度有個提醒，我都想提醒各位家長咧，就係咧，其實我哋嘅小朋友無論係大災難、小災難都好咧，其實有時佢哋有困難咧，取得你哋好行咧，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好辛苦嘅。咁所以我哋俾安全感小朋友，我哋都需要其他人俾安全感我哋。咁我哋啲安全感就唔喺小朋友度嚟嘅，我哋啲安全感咧係其他大人度嚟嘅，可能係我哋自己嘅屋企人啊，可能係教會啊，可能係朋友啊嗰啲咁，咁咧有需要咧，其實我哋都真係都要尋求協助去幫我哋托住我哋先可以托住小朋友嘅咁樣。好。咁頭先就講話啊，其實保護嘅因素咧就好多同家庭同環境有關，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就講緊作為家長啦，我哋其實咧有啲咩可以做，其實咧就莫過於三部曲嘅啫，啲嘢好容易記。咁其實咧就係首先我要知道發生咩事，識別，跟住之後我要知道點樣做，就係一啲策略。咁第三步咧就係咧，當我做嘅時候咧，我用咩態度同埋點樣堅持去做，就係呢三步嘅啫。好啦，咁第一步咧，咁見個需要咧，其實就係講緊就係頭先我講嗰個概念，就係 I'm feeling difficult, I'm not being difficult，係咪？就係話我知道小朋友所謂嘅問題行為，其實係求救信號，係佢表達緊一啲佢需要嘅嘢，咁樣咧就會令到我哋可以去耐心啲去睇，其實佢嘅需要係啲乜嘢啦，咁樣啦。咁咁咧，安全圈點樣幫到我哋去解讀呢樣嘢咧？就係究竟佢棘住係出去，定係棘住翻嚟？咁我就知道我要做咩嘢嘛，係咪啊？咁同埋我嗰個行為，其實話緊俾我聽，佢係有啲咩需要嗰啲咁樣啦。我見到一啲問題，不過我等陣我睇一睇有冇啲即刻嘅啊，OK，冇問題。好，咁樣咧，咁好啦，咁例如就呢度講解翻就係話啊，我哋第一步我哋想理解佢嘅需求，咁我呢度俾啲簡單 tips 大家，就係通常如果小朋友棘住出唔到去咧。咁都係嗰啲黐住人啊、倒退行為啊、不停去尋求一個安全，即係我有冇事啊？你有冇事啊？我唔知點啊，唔肯出去啊，唔肯翻出街啊，嗰啲咁樣啦。咁呢個行為嘅密碼就係話佢唔肯離開屋企，唔肯離開你，佢要一啲實際嘅行動去知道係安全嘅。咁因為佢覺得世界好危險啊嘛，係咪啊？咁所以作為家長，我知道啦，呢個就係佢嘅需求，佢嘅行為就係話緊俾我聽，原來佢覺得唔夠穩陣，唔敢出去。咁作為家長咧，又唔係第一步拱佢出去喎，其實就係要確保我個起點係安全，係咪啊？我個嗰個基地係安全，咁樣咧，我就慢慢鼓勵佢出去，咁樣啊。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大 tips 啦。好啦，跟住突然間唔喐嘅，點解？好，咁樣咧，第二個大 tips 咧就係翻嚟啦。咁如果小朋友棘喺翻嚟，翻唔到嚟，咁會有啲咩表現咧？可能佢哋會好多脾氣情緒啦，佢哋好多控制唔俾你掂一啲嘢啊，或者好似好獨立、好冇事啊嗰啲咁。咁呢個就係可能佢翻唔到嚟，因為佢可能覺得。佢啲咁，佢好怕自己啲情緒，例如可能佢覺得佢啲情緒你承受唔住啦，或者佢覺得你都唔明㗎啦，我都係靠自己啦，你唔可靠啊，咁諸如如此類推啦，係啦，咁咧咁我哋就會去諗啊，其實我作為家長嘅角色咧，就係令到佢覺得我可靠，覺得我係可以撐得住咁樣啦，咁所以就係一個提供一個穩定嘅存在。等佢知道其實你好 ready 俾佢去翻嚟嘅嗰啲咁樣啦，就係咁樣啦。好，好啦，咁樣咧第二步咯喎，好啦，我知道我小朋友究竟係出去有困難定係翻嚟有困難，
或者我知道我小朋友係世界嗰條柱定係關係嗰條柱，大約啦係有問題嘅時候，咁如果我知道我小朋友出唔到去，咁大多數都係世界之柱有困難啦，即係佢需要一啲控制感，需要預測性啦，需要啲嘢有秩序，咁佢翻唔到嚟，咁大致上我就會知道啊，佢需要可能我去安定穩定啲話俾佢聽，其實我個人好穩陣嘅，你可以信得過我嘅咁，咁大致上就係咁啦。咁你有啲咩實質性可以做啦？係啦，咁咧就係話啊，可能如果係世界之柱，即係如果佢覺得外邊好危險啦，咁佢需要啲嘢有預測性、有控制感，咁咧我哋就要做啲咩咧？就係其實我哋又要堅持同埋確保咧日常有規律啦。係啦，就係我哋日常佢瞓覺啊、食嘢啊，都係大致上差唔多，即係唔好一得閒就6點食飯，得閒就9點食飯咁樣啦。咁喺呢段時間可能需要一個比較安穩啲嘅生活啦。其實比較多預告啦，預告其實不嬲都係一樣我哋覺得好需要做嘅事情啦。我諗做管教小朋友，大家都會做一啲預告。咁喺呢段時間佢係比較需要呢樣嘢啦，同埋有一啲掌控感啦。比較多一啲選擇權，但係又係有限選擇。你見到呢度寫住，即係唔係亂俾你揀號，咁就係話啊，你想 A 定係 B 啊？A、B 定 C 啊嗰啲咁。咁其實咁佢個控制感就會有大少少啦，同埋可以諗下同佢一齊計劃一啲嘢。有時小朋友好多時候就我話俾你聽，聽日我哋做啲乜。咁但係可能而家我哋就會諗點樣令到我小朋友個感覺唔係成日問我點算啊？聽日做乜？而係我同佢一齊計劃咯。咁佢咪唔會問咁多，因為佢大致上都知道我哋會做啲乜啦。咁樣，因為佢有份去計劃啦。好啦，咁喺關係上咯喎，關係上如果有動搖咧，咁我哋就需要小朋友即係翻唔到嚟啦。好多時候就係佢嘅翻唔到嚟，信唔過我哋，或者佢唔知佢可唔可以得到我哋嘅安慰，得到我哋嘅信任咁樣。咁我哋就要俾小朋友知道你可以信得過我啦，我撐得住啦，嗰啲咁樣。咁我哋就會可能會例如我哋會接納佢嘅情緒。嗱，接納佢情緒唔代表我認可佢行為啦。接納嘅情緒就代表啊，我知道你其實係因為好驚，係咪啊？你好難過啊，嗰啲咁，唔代表你要因此哦，所以你可以發脾氣咁，唔係咁樣。但係我哋明白佢個脾氣背後，其實佢有啲情緒啦。咁另外就係一啲身體接觸，呢個比較容易做到啦，即係小朋友可能需要我哋啊摸一摸啊、掂掂啊、拖住下佢隻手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實質俾到佢覺得你好存在嘅一個方法啦。溝通上邊係比較溫和，但係即係誠實嘅，即係唔係空口講白話嘅嗰啲咁樣啦。我唔知點算，不過我哋可以一齊諗點算。我作為家長唔會有晒所有答案，但我哋可以誠實地話俾佢聽，我哋可以一齊去尋求答案。我唔知第時我哋有冇屋住，不過媽媽會揾適當嘅人去幫我哋手，我哋應該可以揾到人幫我哋嘅咁樣。咁嗰種感覺係咁樣嘅，係啦。咁同埋修復關係啦，呢個我都想提醒，就係因為我哋係家長，我哋都係人，所以我哋有時會爆咗我哋小朋友，係無可避免嘅。咁但係我哋係可以同小朋友道歉，咁道歉咧都係關係支柱同埋安全感嘅好重要嘅一環，因為小朋友知道原來你係唔會就咁斷咗條脈，即係我同你鬧交就斷咗，跟住就唔知點算啊。咁原來媽媽係會話啊，頭先我都想攬下你啊，原來其實我哋冇事噶啦，嗰啲咁，或者我哋大家可以點樣改啊？咁佢就會知道原來呢一個關係係可以有得修補嘅咁樣，咁佢就會覺得安全啲啦。咁第三個就係嗰個環境，環境支柱啦，即係個環境出現問題，環境唔夠安頓，或者小朋友擔心環境唔夠安全啦。咁我哋就要係一啲實掘掘嘅安全感啦，唔係淨係關係我愛你，你愛我啦，實掘掘係啦。例如安心覺啦，實掘掘嘅嘢即係五感，即係例如我見到、睇到、聽到、摸到嗰啲咁嘅嘢啦，咁樣。諗唔到啊！第五感係啦，咁就係有一個安心嘅角落啊，又或者咧佢會知道啊，好啦，而家大家咧你見到咧啲新聞都會係話啊，我哋會睇到大家嗰啲消防喉，例如我屋企都會擺晒話消防啲喉喺邊啊嗰啲咁，咁但係小朋友可能都會有一次可以去俾佢知道嘅。如果小朋友真係問得好多，安唔安全啊？點算啊？咁我哋可以去俾小朋友睇到一次實掘掘咁睇到啊，其實我哋可以做呢啲逃生嘅技巧啊嗰啲咁。咁但係一次嘅啫，之後小朋友可能不停問咧，你就可以提醒翻佢。上次我哋睇咗噶啦，其實就咁咁咁。
係啦，咁呢啲就係安全檢查嘅儀式啦。咁同埋喺呢段時間，可能一啲睡前安撫儀式都係幾好嘅，即係可能瞓覺前，小朋友可以好知道安安定定可以見到媽媽一段時間，同睇本書嗰啲咁。咁同埋咧，因為佢哋可能而家好多驚恐啊嘛。係嘛？咁所以唔係話，如果呢間房全部啲嘢唔安全，我個人成日都好繃緊，係咪啊？咁如果我繃緊嘅時候，我瞓覺前咧可以有一啲舒服啲幫我去即係 relax 嘅咧，咁嘅儀式咧，其實都會幫到小朋友去放鬆啦，同埋幫到佢知道其實佢都係安全，幫到佢嘅身體去感受到其實係唔需要咁緊張啦，而家安全啦，咁樣啦。好。咁啊，第一二步啦，就係話啊，第一步就係點解即係發生咩事啦，第二步就係要點做啦，咁第三步咧就係家長嘅狀態或者心態啦，就係其實一定好似我每次都會提醒，就係家長咧就要好好照顧自己啦，我要察覺到自己嘅情緒啦，我要照顧好自己嘅情緒，我先至可以確保小朋友個安全感噶嘛，係嘛？如果我都唔安全，我小朋友唔會安全啊，係咪先？咁樣啦。咁另外就係咧，我哋就係個一致性，因為講緊嘅安全感其實好多你見到都係可預測啊，或者環境上安唔安定。咁所以其實我哋做嘅所有嘅技巧咧，其實咧唔係要一次做得好，而又係次次都做得比較差唔多啲。係啦，即係我哋保持一次性，都係嗰個概念，都係嗰個態度啦。咁同埋咧，其實就有耐性，因為其實我遇咗一個咁大嘅創傷，我唔會無啦啦第二日就唔喊噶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就要有啲耐性俾自己，亦都有啲耐性俾小朋友啦。好，咁呢個就係嗰三部曲啦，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家長如果盡量個態度係自己平靜，接納自己有不足啦。同埋自我關懷咧，其實就係對小朋友最安全、最可靠嘅存在啦。好，咁咧最後啦，哇！我啲時間都仲有7分鐘，係啊，咁樣咧就係我想講幾個例子，即係呢啲例子雖然係虛構啦，咁但係其實就想去俾你哋睇到一啲常見嘅安全感出問題嘅一啲狀況，其實可以點樣用三部曲去處理啦。咁係啦，可能小朋友咧，其實之前咧自己獨立瞓覺、自己獨立返學冇乜問題嘅，咁樣啊8歲啊明仔，但係點知佢咧不停碌咗嗰啲災難片之後咧。個災難嘅視頻之後咧，佢就成日都夜媽媽咧走去阿媽屋企，走去阿媽間床度話要一齊瞓啦。朝頭早阿媽話翻工嘅時候，佢又會喊啊嗰啲咁。咦咁點解會咁嘅咧？大家去諗下，出去定翻嚟有困難咧？咁樣咧係咪啊？好啦，第一步咧，我哋就係話，其實佢咧，因為見到一啲視頻，就覺得呢個世界好唔安全，係咪？因為其實唔係發生喺佢身上，所以未必會影響喺一個環境或者個關係。但係佢覺得個世界好唔安全啦，哇！原來世界會發生啲咁恐怖嘅事噶，咁樣佢就出去探索有困難啦，係咪啊？咁樣咁如果佢出去探索有困難，咁即係代表佢需要知道佢即係個世界係可預測。大致上可以預測，佢先至咁繼續出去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咧，佢唔係好驚青，即係如果我哋見到哇，佢好驚青喎，突然間咁嘅，我不停要擁佢，突然間要佢去上，即係去黃埔軍校咁樣先算，咁就唔對症下藥啦。咁我哋就要知道啊，其實佢唔係唔勇敢，佢係突然間失去咗安全感。咁好啦，咁我哋就要諗啊，喺呢個安全圈裏邊，佢就喺上邊啦，係咪啊？佢有一個出唔到去啦，咁我哋就要諗第二步。好啦，我知道佢出唔到去，我知道佢嘅世界之處出問題，咁咧我哋就要諗咧，啊，佢要出去。咁首先我就喺翻呢一個，你會睇到出去之前，佢個安全基地，即係嗰個頭啊，安全基地要穩陣。咁我先出到去噶嘛，係咪啊？即係我個插滿電，我先出去啦咁樣。咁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步咧就要話啊，我哋要接納佢嘅情緒，或者知道其實佢係想插滿電先。咁可能佢就想同我瞓，咁我就話啊，你梗係好驚啦，OK 啊，我哋不如諗下，即係我咁可能你就俾佢同你瞓，又或者你諗一啲方法令到佢係可以啊。例如如果你有啲咩事嘅話，你可以隨時叫我啊，或者你攬住呢隻公仔去瞓啊，即係盡量令到佢覺得安全，同埋知道你嘅存在。咁第二步咧就係出去，咁我確保咗佢安全，或者佢確保咗佢真係覺得啊，其實
我有咩事都可以揾阿媽嘅，我有咩事都冇即係都 OK 嘅。咁我哋就會循序漸進幫佢去做翻一個獨立嘅目標咯。即係你話好啦，你出去翻學啦，咁可能我哋就會同佢講話，唔緊要啦，我陪到你去某個位，咁慢慢就陪少啲，陪少啲咁樣啊。或者平時可能佢而家突然間要你去廁所又唔肯閂門咯，跟住要你陪喺側邊，咁我哋就係盡量企近少少，再企遠少少咁啦。咁你會唔會倒退咗？咁大家都要明白，其實佢而家遇到一個困難，咁又倒退又好正常。即係可能我整親隻手指，我隻手指唔會突然間第二日就好翻，咁甚至我都要做翻一啲手部嘅運動先至可以好得翻噶嘛。咁所以其實小朋友佢嘅個安全感都係一樣啦。係啦，咁就係滿足佢世界穩定性嘅需要，就安全基地穩定，咁就先至慢慢出去。係啦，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小朋友好黐住啊，突然間好多驚恐啊，咁我哋就要穩陣我哋個基地啦，咁樣同埋就係微小嘅進步都 OK 啦，嗰啲咁。好啦。咁啊，第二個例子啦，6歲小朋友細個啲啦，婷婷啦，佢咧好 OK 嘅。婷婷之前咧同小朋友玩咧，好冇問題，好 flexible，好靈活嘅。人哋話咩都冇乜所謂啊，好多自鬼主意咁樣嘅。咁但係咧災難之後，佢遇咗呢個小朋友遇到一個困難之後，或者發生咗一啲事情之後咧，佢所有啲規矩都要佢嚟定。人哋喐咗佢啲嘢唔得，人哋改佢啲規矩，佢發爛渣。咁你話我小朋友本來天使，仲會變成即係變成魔鬼咁樣啦。咁我哋就會諗得，其實佢咁高控制嘅欲，其實都係覺得好唔安全。咁佢又係覺得，可能因為佢呢個就係預咗危機嘛，咁所以佢就會覺得可能個世界都唔安全，而有可能佢都覺得關係上唔安全嘅咁樣啦。但係我用世界安全嗰個支柱嚟講咧，咁佢又係對出去探索好不安啦。咁佢就係覺得我都想出去繼續探索，我想玩，但係我唔肯定呢樣嘢安唔安全，所以我就要擺好多規矩，令到嗰件事係即係一定係咁樣去。咁呢個就係一個虛假嘅安全感啦。咁所以佢其實就係話，我如果控制到呢個小世界，咁係咪就係大世界都俾我控制到啦？咁所以其實佢係咪 being difficult 咧？佢係咪霸道咧？唔係嘅，其實佢係想透過呢啲小控制嚟控制佢嘅環境，控制周圍嘅混亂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又知道其實佢又係上邊出問題咯喎。咁上邊出問題，我哋就要諗，又係要穩固個基地，跟住之後就俾佢慢慢去出。咁今次嘅出咧就唔係出街嗰個出啦，今次嘅出咧就係接受少啲規矩，少啲規矩啦。係啦，咁咧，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係會知道其實佢想要好多規矩咧，其實因為佢想啲嘢都好好，你想覺得咁樣玩咧就會好好啦，一定會大家就會玩得好開心咁樣，係咪啊？咁就係個安全基地，因為佢想確保我哋想確保咧，佢知道其實我明白佢，咁呢個就係第一啦。咁第二就係咧，其實我哋咧喺佢嘅規矩裏邊加一啲小變化落去啦。其實可能其實不如我加呢一個小規矩啦。咁可能佢今日唔得，咁你話唔緊要啦，我都好想加喎。咁聽日啦，聽日我哋玩嘅時候，我加呢個小規矩，可能好好玩嘅咧，嗰啲咁不厭其煩。我哋就佢今日唔得，聽日唔得唔得，咁每次都係加少少嘅轉變落去嘅啫，都係循序漸進啦。因為同頭先嗰個一樣啊，就係話佢需要穩定，跟住出去嘅時候就慢慢嚟咁樣啦。係啦，咁咧，咁係第三步就係家長，家長就會諗話我點樣可以改佢咧？咁我就可能會有啲家長就會諗話佢咁固執，我就要炒過佢，我就要同佢講唔得，就要另外一個方法玩咁就會好唔安全啊，小朋友。所以我哋就要諗，其實我哋係喺秩序中創造彈性。而唔係我話加強一啲規矩，唔得，你唔可以咁玩，一定要咁玩咁啊！咁我哋同佢一樣咁固執嘅啫，所以就唔好啦。咁所以我哋就係喺佢而家有需要秩序嘛，咁我哋咪喺秩序度慢慢令到啲嘢靈活性高啲啦。咁因為我哋想佢知道，其實呢個世界都係有秩序嘅，係咪啊？因為其實佢就係喪失呢樣嘢嘛。但係我哋都想佢知道，其實啲嘢可控制，但係就算有少少控制唔到，其實都係安全，所以我哋個概念就係可控嘅不可預測性，你明唔明啊？係啦，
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呢兩個同學仔啦。好啦，第三個啦，咁呢個就係梗係關係之處出問題啦。呢個就係最後一個例子啦。咁樣就係呢個小朋友可能其實佢本來咧成績都幾好嘅，都11歲啦，青少年啦。咁點知佢遇到一啲困難之後咧，佢變得唔同人傾偈啦，好多時候都唔想人理佢啦，又成日都鬧下細佬啊嗰啲咁咯喎。咁發生咩事咧？其實佢開始咧覺得咧，其實成年人咧唔可信。因為小朋友比較大個，佢會覺得我靠唔住啊！你哋個個都，我都唔可以喺你哋身上攞到啲乜嘢安全嘅嗰啲咁，咁可能佢就會唔想，咁所以呢個就係翻唔到嚟啦。咁其實佢需要咧，係我哋理解到，其實佢唔係想拱開人，而係佢好驚你哋接受唔到佢啦，佢好唔肯定你係咪可信啦嗰啲咁。所以佢咧就唔係反叛期咁簡單，其實佢係因為咧有好多情緒喺裏邊，佢唔知道點樣表達，又或者佢驚表達咗出嚟，家長會唔中意啊，會覺得佢差啊嗰啲咁，所以其實佢都係需要我哋嘅安全嘅穩定嘅存在嘅。咁呢個就係下邊啦，係咪啊？佢翻唔到嚟啊嘛，佢攞唔到我哋嘅關注，同埋攞唔到我哋嘅愛。咁所以我哋第二步就係要針對就係嗱，我哋見到小朋友咧，其實佢抗拒相處，咁我哋咧就唔係硬要攬住佢啊，咁樣咧其實就會令到佢覺得太多。咁所以我哋就係要無壓力嘅存在啦，就係話我坐緊啲啊，如果你有嘢想分享，你可以分享啊，我喺度嘅咁樣咯。係啦，咁就係呢個就係一個無壓力嘅同在啦。咁同埋如果可以嘅話，其實我哋都可以用情緒命名啊，或者點樣，即係話俾佢聽，其實你經歷緊嘅嘢，好多人都會經歷嘅。其實我諗你好嬲或者好驚咁樣，其實我明喎，你表達到你明，甚至好多人都係咁，你唔使太驚，你啲情緒太古怪嘅，因為佢哋自己唔同人分享，佢咪以為得佢自己係咁咯，係咪啊？佢唔知原來其實其他人都有呢個感受咯。咁我哋都想去話俾佢聽，其實佢呢啲感受好正常嘅嗰啲咁樣啦，係啦，咁樣咧就慢慢令到佢覺得你都其實係好穩定嘅，咁佢就會慢慢信翻你啦，咁樣啦。咁個心理準備咧，就係其實咧。就係跟翻隻家長，跟翻個小朋友嘅節奏咁樣啦。其實主要就係咧，唔係要傾好多嘢，一定要同佢講到好多關於災難啊、困難，而淨係純粹就係令到佢知道其實係我會默默地等你啊嗰啲咁，係啦，就係咁樣。好，咁樣咧，我知道咧，我嘅時間咧就已經啱啱過咗啦。呢個其實都完㗎啦，呢啲即係一啲最後嘅回顧啦，咁所以其實今日我想講嘅嘢都差唔多，其實都想家長去知道，其實安全感呢樣嘢咧，就係靠我哋作為家長好穩定嘅存在，同埋知道我哋小朋友嘅行為，其實全部都係一啲信號，話緊俾我哋聽，佢哋遇到嘅一啲困難，其實我哋知道係咩困難，跟住之後去用翻我哋嘅好穩定嘅心去幫佢，其實小朋友自然就會好噶啦，咁樣好。咁樣我見到，大家都會想問個 PowerPoint 係咪啊？我都覺得我自己嘅 PowerPoint 有好多嘢，大家可能今日聽完都未必記得，可能會想重溫。咁但係可能嗰個我就唔肯定個 PowerPoint 有冇得分享，但係個 video 就因為錄影晒咧，咁就會全部都會喺翻個 video 度，即係可以上翻我哋嘅 YouTube 嗰個網度睇翻。咁同時都寫咗嗰個網址啊，係咪嗰個 YouTube channel 嘅啦咁樣咯？好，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睇下先，係啦，嗯。好，咁樣咧，呢度我拉喺度先。我見到即係麻煩同事可以有啲參加者想知道嗰個網址，咁麻煩如果可以俾佢哋。咁有參加者就問關於子軒個例子，即係嗰個大個仔係咪啊11歲？咁佢可能比較多嬲啊。咁點樣平衡 boundaries 同埋理解對方嘅需求？嗯，好問題，可能喺度未必解答得好仔細。咁但係我諗就係講翻等我睇下翻去我諗就睇翻安全圈個需要。係啦，大家就會睇到阿子軒其實
佢可能係頭先我都會有講嘅，就係話啊，我可以理解佢嘅情緒，唔代表我覺得佢嘅行為係好嘅，係咪啊？即係咁，如果你就會話啊，可能喺自軒度，佢會覺得佢會打細佬啊，咁打細佬梗係唔得啦，係咪啊？咁樣，但係我哋就會話你如果打細佬，其實打細佬係唔得嘅，係咪啊？即係我哋必須要同細佬道歉啊咩成？但係我哋喺度做呢一啲 boundaries 或者呢啲行為之前，我哋可以俾佢知道，其實我好理解到你唔係專登打細佬，或者佢係專登打細佬。你唔係即係冇原因，你係有原因嘅。咁呢個就係嗰種佢個高牆要低嘛，即係而家我有埲牆啦。咁所以如果我有埲牆啦，我覺得我要唔俾你哋靠近，我好驚其實。咁我有埲牆，咁我就淨係同佢講，你唔可以打細佬㗎。你點解個人咁差㗎？點解你可以咁樣㗎？咁呢一個咧就會碰牆，咁我哋就只會係以卵擊石咁樣咯。咁但係如果我哋第一步就係話，我都知其實咧你都唔想打細佬嘅，或者打細佬其實咧你都唔係好過，其實唔會特別中意打細佬。其實你都係因為有一啲情緒你過渡唔到，或者有好容易掹啊，係咪啊？咁佢嗰埲牆就會低。佢埲牆低嘅時候，咁你就可以同佢講，不過打細佬真係唔可以。我哋諗啲其他方法。Boundaries 唔係要罰，boundaries 唔係話得同唔得，boundaries 係當我啲情緒緩和咗嘅時候，我同佢一齊傾講，有啲乜嘢佢可以做得更加好，佢唔需要用呢個方法。咁呢個就係嗰種平衡咯。唔知大家明唔明？喺我嘅概念裏邊，我做咗十幾年啦，做青少年同埋小朋友同埋家長啦。我永遠都係諗話我埲牆，我唔係硬冚，我係將啲情緒去調和。我明白到佢嘅需要，咁我嗰啲 boundary 就可以入，明唔明啊？係啦，咁樣啦，係啦，好，咁如何有秩序中接受亂？咦，我諗緊，我明，有秩序中接受亂，咁樣就係其實你講緊嘅就係話可能即係可能我有啲秩序，即係可能話啊，可能其實每日都係大概10點鐘瞓覺，但係今日可能咧就有啲事情發生，或者出咗街食飯，咁所以我就會10點半咁樣先至瞓覺。咁但係咧呢個只係一個 occasional 嘅，就會同小朋友會講到就係話係今日有啲特別嘅，不過平時都係10點半瞓覺。不過我哋都可以接受，有時係10點半嘅咁樣，因為其實有時就有啲有原因嘛，嗰啲咁樣，同埋我哋有時偷雞都 OK 嘅，我哋聽日就瞓翻10點啦，嗰啲咁，即係嗰種態度咯。其實嗰種秩序中接受亂就係話啊，我其實有一個大廊 boundaries 又係咁樣啦，boundaries 係有一個秩序，有一個 schedule，但係喺嗰個 schedule 或者 boundaries 裏邊，有時係有一啲差池，我哋係可以接受嘅咁樣咯，個態度係咁樣咯，唔知解唔解答到你嘅問題嗰啲咁。我見到有家長係舉手，或者有 participant 係舉手嘅，不過可能因為就未必開到咪講嘢或者成，咁可能都係需要打字嘅咁樣啦，唔好意思。好。咁我見到同事喺個chat 嗰度咧，就已經去有嗰個YouTube channel 嗰個網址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記低，咁就可以睇得翻我哋今日嗰個講義啦。等我去翻最尾嗰個位咁樣先。咁樣好，咁樣咧，大家如果因為個時間就足夠啦，咁如果咧大家就如果未必打得切一啲問題嘅話，就唔好意思啦。咁我希望今日我分享呢個安全感同埋安全圈呢啲概念咧，都會幫到大家一啲啦。咁當然就係只係得45分鐘，好多嘢都學唔切。咁如果大家對安全圈或者安全感呢一啲概念有興趣，咁就可以喺坊間 search 翻 Circle of Security 或者安全圈呢樣嘢，咁可能會多啲資訊，同埋就可以上堂啦。我好鼓勵，我覺得每個家長都應該可以上安全圈呢個堂，咁好鼓勵大家去探索一下咁樣嘅。好，咁今日就到呢度啦，我嘅分享，咁多謝大家抽時間嚟聽啦，咁就希望大家就可以食飯啊、休息啊嗰啲咁樣啦。好。